Hello， 歡迎收睇理想家 channel， 咁係主持人 Taylor。今集咧 Taylor 帶大家嚟翻我哋中山嘅南區亦都係中山市區最成熟嘅一個地段啦。睇翻我哋嘅中山南區嘅頂級豪宅遠洋天柱呢個屋苑。咁呢個屋苑咧，亦都係 Taylor 嘅一個 dream house 啦，即係有錢我肯定都會買翻呢度嘅。點解啊？因為佢嘅一個品質咧，相對嚟講係目前全中山市面上咁多嘅豪宅樓盤入邊咧，品質最高嘅一個屋苑。同時咧，佢呢個屋苑嘅話咧，亦都係一個4.0住宅啦，包括我哋嘅實用率啦，仲有我哋屋苑配套啦，可以講話係非常非常高端嘅。我哋係自帶下沉式會所嘅一個屋苑嚟嘅。同時咧，我哋依家賣緊咧就係我哋遠洋天柱嘅2期，一期嗰邊咧賣咗1年幾一個時間，收樓都有1年幾一個時間㗎啦。咁嗰邊嘅一啲業主反饋翻落嚟咧，都係非常 OK 嘅。同時呢個屋苑嘅話咧，亦都係我哋遠洋天柱嘅2期，係相對比1期嘅話咧，係做咗一個新嘅升級嘅。用翻我哋華為嘅鴻蒙自家系統啦。同時咧，呢個屋苑咧亦都係實用率非常高，包括咧設計上邊咧細節位咧係做得非常好㗎。我哋就從入門口呢度講起，我哋依家見到嘅呢個訪客停車區啦，我哋見到呢啲石頭咧都係用翻啲馬蹄石去做㗎。呢個可以體現到我哋開發商嘅一個品質同埋要求。同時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啲地磚咧，都係造價比較貴嘅。包括我哋門口咧見到呢塊石咧，亦都係一塊天然嘅一個青石啦，可以講話係鎮宅石嚟嘅。咁開發商咧搬過嚟一個成本咧，亦都係比較高。同時咧，我哋成個屋苑嘅一個理念咧，係採用咗天圓地方去打造嘅。可以講話係非常有呢個建築風格。另外咧，我哋可以睇翻我哋一個停車庫一個出口。行到嚟呢個位置咧，可以俾攝影師影俾大家睇一下。呢個就係我哋嘅其中一個停車庫一個出口啦。可以見到左右兩邊咧，我哋停車庫呢邊咧都係用翻啲大石嘅。成個一個觀感咧，同埋睇落去咧係非常高端嘅。包括我哋見到佢嘅質感咧，可以講話係非常非常高。其他樓盤真係未必係攞咁高嘅造價去打造翻咁樣一個停車出口嘅。咁我哋再入翻去，同大家細緻咁介紹下。咁其實依家我哋2期咧，最主要賣咧就係賣翻我哋1棟、2棟同埋7棟嘅，分別有嘅面積數咧就係116平方同埋142，仲有177平方呢3隻戶型嘅。價錢嘅話咧，其實依家喺市面上嘅4.0住宅嚟講咧，呢個價錢咧亦都係比較平。單價嘅話咧，15000幾就有交易㗎啦。咁同時咧，我哋依家睇到咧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下沉式會所，就係我哋會所嘅上方。呢個樓層咧就係我哋嘅標準層嚟嘅。包括我哋有朋友嚟到有親戚嚟到，一入嚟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呢個小橋流水嘅水流台啦。包括我哋依家行翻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見到依家落緊大雨。我哋依家上方咧其實好有人性化嘅。我哋開發商咧亦都係做咗呢啲風雨嘅連廊啦。到期時交付咗俾你之後咧，呢啲都唔會拆嘅，都會留俾大家。咁好似依家呢個惡劣天氣啦，落緊暴雨嘅情況底下咧，可以幫你遮住唔少嘅雨嘅。咁同時咧，我哋行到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睇翻我哋依家上翻去呢條梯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嘅1層㗎啦。咁我哋如果坐電梯落翻去咧，就係我哋嘅下沉式會所負1層。整體嚟講咧，我哋呢個會所嘅一個設計啦，包括我哋依家見到嘅所有嘅細節位，佢都係有景嘅，可以講話係一步一景。所以呢個屋苑咧，俾到你嘅就係一個尊貴感啦。包括你啲朋友嚟到一入門啦，可以見到真係呢個樓盤睇落嚟就係高端嘅，就係上檔次嘅。咁我哋依家坐翻我哋嘅電梯落翻去我哋嘅會所，帶大家去睇翻我哋呢個會所係點嘅。咁同時頭先講到我哋呢個位置，其實喺中山嘅南區，但係咧係屬於3區嘅一個交匯處，係我哋東區同埋石岐南區嘅交匯位嚟嘅。咁呢個屋苑嘅周邊嘅話咧，佢嘅一個商業配套啦係非常非常成熟嘅。我哋嘅6大商圈啦，離我哋樓盤只需要揸車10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就可以去到，而且屋苑步行嘅話咧，可以去到我哋嘅天虹百貨啦，包括我哋周邊好多嘅一啲食肆啦。咁我哋依家行翻出嚟咧，可以見到就係我哋嘅一個下沉式會所啦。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見到呢個咧就係我哋項目嘅一個沙盤。咁佢呢個設計咧亦都係船腹嘅。相對於其他嘅一啲固立性嗰啲沙盤咧係有唔一樣嘅地方。咁包括頭先同大家介紹翻，我哋依家賣緊咧就係1棟同埋2棟，仲有7棟嘅。咁我哋1棟2棟咧都係做到2梯3伙嘅。咁但係咧都係做到專梯專戶。7座嗰邊咧就係2梯2伙，亦都係專梯專戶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睇翻我哋呢個樓盤嘅開發商叫做遠洋集團。
咁其實遠洋集團嘅話咧，喺中山咧其實都有好多年，喺06年咧開始咧已經係喺中山打造緊地標啊，包括我哋講得最多嘅博覽中心啦，同埋中山最出名嘅一個樓盤咧就係我哋遠洋城啦，都係遠洋集團去打造嘅。博覽中心嗰度嘅話咧，亦都有翻我哋嘅一個深中跨市公交可以坐得到。咁其實嚟我哋項目嘅話，大概揸車都係10分鐘左右一個車程嘅。咁另外我哋講到遠洋天柱呢個樓盤咧，其實亦都係我哋遠洋喺中山打造嘅一個萬和系嘅一個高端住宅嚟嘅。咁包括我哋之前嘅1期啦，再對比翻我哋依家2期嘅話咧，我哋2期打造出嚟嘅話咧，會有翻一個全新嘅升級。咁我哋再行翻嚟呢邊呢個位置，可以帶大家睇翻一下，我哋出邊咧都係屬於我哋會所嘅一個遠景。咁我哋睇翻呢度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屬於我哋會所入邊嘅一個自然科技館嘅。咁入邊咧會有翻我哋嘅一個樣本啦，同埋一啲動物啦，仲有我哋一啲創作空間俾到我哋嘅小朋友嘅。例如我哋呢邊咧都會配備咗一啲好人性化，即係好小朋友化嘅一啲娛樂空間，即係娛樂嘅一啲機器俾到大家，會有好多一啲唔同主題嘅一啲機器俾到大家嘅。咁包括咧我哋呢邊嘅話咧，仲會有翻一啲動物啦，會陪伴住我哋嘅小朋友成長啦。包括我哋業主住落嚟之後，呢啲動物都唔會撤走嘅，都係可以俾小朋友去做一個參觀啦，同埋上邊都會留咗一啲標本俾大家嘅。OK， 咁行到嚟呢個位置咧，有個好有意思嘅地方咧，就係我哋呢邊會有翻一個 DIY 嘅手工製作嘅一個機器俾到小朋友啦去做創作嘅。例如我哋呢個機器嘅話咧，上色嘅話咧，只需要小朋友喺度撳一下、填一下，基本上可以玩1日㗎啦。咁除咗呢啲咧，仲有打地鼠啦等等嘅呢啲，都係俾到小朋友去玩嘅。咁所以嘅話，呢個我覺得係非常唔錯，而且好少有樓盤會咁樣做。同時咧，後期嘅話咧，開發商呢邊咧，亦都會將小朋友嘅創作啦，連接翻我哋嘅打印機，到時可以打印翻出嚟嘅。呢啲係小朋友係最中意嘅。同時咧，我哋呢邊咧亦都會放住好多嘅一啲圖書啦，做咗一個書吧嘅。咁同時會預留翻一啲辦公區俾到我哋嘅一啲業主，譬如我哋翻到嚟啦，需要係喺呢個地方即時去辦公各方面嘅話，可以坐喺度。我覺得呢個好人性化，其他樓盤都係冇嘅。咁我哋再行翻嚟呢個位置，咁我哋行到嚟會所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前面係有一個吧台啦。咁呢個吧台其實就係一個日卡夜走嘅一個吧台嚟嘅。咁到時不過會俾翻第三方會管理。日頭我哋會做翻咖啡，夜晚嘅話咧可以做翻啲雞尾酒啊。咁你到期時翻到嚟唔想話即時上屋企喺度坐一下，嘆下咖啡，或者飲翻杯雞尾酒，我覺得都係唔錯。或者係朋友過到嚟需要等待你嘅話，可以叫佢喺度等你，我覺得都 OK 嘅。咁我哋穿過咗我哋嘅一個銷售中心啦，亦都係我哋會所嘅其中一個區域之後咧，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係我哋遠洋天柱獨有嘅一個私人會客廳。咁呢個會客廳咧，亦都係一個私宴廳嚟嘅。咁佢係有翻一個感應功能嘅，好似見到我依家啱入嚟咧，佢會着燈啦、放音樂嘅。咁如果你離開嘅情況底下，佢就會關翻窗簾同埋熄翻燈。我覺得呢個真係好高端。如果你攞嚟接待翻朋友咧，真係好有 face 嘅。咁包括我哋呢個私宴廳啦，我哋呢邊嘅話咧，都會有翻我哋呢部一個華為同文自家系統嘅一個 iPad 喺度嘅。咁上邊嘅話咧，會有好多嘅功能俾到你會有翻我哋嘅生日模式啦、燭光模式啦等等。如果喺度辦生日宴咧，都係非常非常正嘅嚇。咁包括我哋呢部iPad 嘅話咧，亦都可以直接攞落嚟嘅。呢個真係好人性化。到期時其實我哋依家賣緊嘅遠洋天柱嘅呢啲所有嘅單位，後期嘅話都會配備呢個系統嘅，而且都係用翻呢個 iPad 最新一代嘅一個系統。OK， 咁帶大家睇埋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係一個非常非常專業嘅一個廚房嚟嘅。咁如果話你搞生日宴啦，或者係接待朋友啦，可以自己請廚師啦，喺度煮餸就 OK 噶啦。佢呢個廚房該有嘅功能全部有齊晒俾到你，只需要自己帶材料你就 OK 噶啦。我覺得呢個真係好好，而且咧洗手間都留咗俾你嘅。OK， 咁我哋再出翻嚟帶大家睇翻我哋另外一 part。
嗱，咁嚟到呢個位置，大家可以清晰咁樣見到啦。呢個就係我哋遠洋天柱嘅健身房嚟㗎啦。咁可以見到呢個健身房啦，該有嘅一個設施都俾到大家。同埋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儲物櫃。咁如果需要健身啊，或者係放嘢嘅話，可以放喺度。咁嚟到呢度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咧會有翻一部我哋嘅高爾夫球機㗎喎。咁呢部機器嘅話咧，依家目前全中山，我覺得係冇邊個樓盤會有呢部機嘅喎。除咗我哋長江高爾夫球場嘅長江球會嗰邊會有啦，咁就係遠洋天柱㗎啦。而且呢部機嘅一個造價咧，亦都比較貴，35萬總價咧先可以買到落嚟嘅。所以嘅話咧，開發商亦都係捨得抌成本㗎。特別係中意打 golf 嘅街坊朋友，你哋喺度得閒冇事揮翻幾桿，或者想去實景打嘅話咧，我哋揸車或者坐車去到長江高爾夫球場，我哋呢個位置過去都係10零分鐘一個時間，所以我覺得呢個樓盤無論係生活配套、醫療配套同埋咧娛樂配套都係好充足嘅一個地方嚟嘅，而且好便利去呢啲地方揸車係非常方便嘅。咁行到嚟呢個位置啦，可以見到呢個係一個瑜伽室啦，亦都係一個普拉提嘅一個練習室嚟嘅。到其時中意跳舞或者係做瑜伽呢度嘅話咧，你都可以直接過嚟，唔需要預約就可以喺度做瑜伽噶啦。我覺得都係 OK 嘅，都係樓盤俾到大家嘅一個配套。嗱，咁行翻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其實我哋就上翻去我哋樓盤同大家介紹一下，同時企喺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到成個一個下沉式會所嘅一個面貌嘅。雖然唔算話特別大呢個會所，但係該有嘅功能都全部配備晒俾大家。都係開發商係比較用心嘅。咁另外咧，我哋行翻嚟呢個位置再同大家睇翻。咁我哋行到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呢度咧，其實就係我哋小區一個地下停車庫啦。咁我哋呢個地下停車庫咧，大家可以見到都係用翻我哋嘅一個環氧地平漆嘅。咁可以見到呢個交付標準咧，亦都係做得比較好，同埋比較高嘅。好少開發商嘅地下車庫有咁靚仔嘅。咁開發商都自認呢個車庫咧，佢話係全中山首個最靚嘅車庫嚟嘅。咁我哋行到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呢邊咧係有一個水泵房。咁呢個展示嘅話咧，其實係所有依家我睇勻晒中山市面，包括珠海都好啦，係冇樓盤咧係展示翻佢嘅一個水泵房嘅。咁可以睇翻我哋呢個水泵房咧，亦都係整得非常靚仔，亦都係中山首個開發商展示翻自己嘅水泵房嘅。咁而且佢呢個工藝嘅話咧，亦都係做得非常好嘅。好多其他開發商咧都係過嚟學習㗎嚇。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同翻以往嘅呢啲樓盤有咩唔同嚇。我哋呢個水泵房咧，佢會有翻個生活水箱。咁喺市政嗰度咧引入咗水之後咧，我哋就會儲存喺我哋嘅生活水箱入邊。有生活水箱咧係非常好嘅，因為咧我哋市政如果停水嘅情況底下，我哋呢個生活水箱呢個儲備水咧係完全夠喺停水嘅呢個期間咧供俾我哋嘅業主嘅。咁另外嘅話咧，我哋引入水箱嗰度咧儲存咗水之後咧，我哋將會有翻一個紫外線嘅一個消毒器。咁紫外線消殺咗我哋嘅水之後咧，就會流通翻我哋呢個加壓器。咁我哋呢個加壓器嘅作用咧，好明顯就係如果話我哋高層嘅洋房嘅話咧，我哋平時嘅水壓咧係可能越高嘅話咧，佢水壓就越低嘅。咁但係我哋開發商咧係考慮到呢個問題，所以咧我哋咧係做咗一個二次加壓嘅一個加壓機嘅。咁呢個加壓機嘅話咧係由高層開始加壓到底層嘅。咁所以咧後期嘅話，就算你入咗嚟我哋遠洋天柱做咗業主之後啦，都唔會出現話買高樓層啦，佢嘅水壓唔夠嘅情況。所以呢個亦都係非常好嘅。另外嘅話咧，我哋做咗加壓之後咧，我哋將會有翻一個瑞士產嘅一個水質監控儀去監控翻我哋嘅水質。咁包括咧，我哋左手邊呢個咧，亦都係我哋一個設備運行數據一個展示區。咁呢個運行數據咧，亦都係連通翻我哋嘅水務局嘅。水務局咧可以實時咁樣監測翻我哋嘅一個水質，所以呢個作用咧就大大提升咗我哋業主嘅飲用水一個水質。呢個展示嘅話咧，我覺得其他樓盤真係冇嘅，而且咧佢係實打實咁樣整好俾大家睇。所以呢度嘅話咧就係遠洋天柱加分嘅地方。我覺得係做得非常好嘅。咁我哋睇完呢個水泵房咧，我哋再睇翻我哋出翻嚟上翻我哋嘅屋苑。咁另外嘅話咧，其實佢呢個地下停車庫咧，亦都有好多嘅一啲講法嘅。
咁包括咧我哋地下停車庫嘅一個天花上邊咧，佢係做咗一個電線全覆蓋嘅。咁好似我哋睇翻呢啲位置啦，我哋睇到上邊嘅呢啲管道嘅話咧，其實佢係分開咗嘅。咁包括咧我哋啲電線咧係做咗去成個地下停車庫咧，佢所有嘅車位上面咧，佢都係連接翻。都係做咗一個電線全覆蓋，意思即係話，如果話你買咗我哋呢個屋苑啦，我哋如果喺地下停車庫嗰度去裝翻我哋嘅充電樁嘅情況底下咧，你就唔需要拉線啦，我哋可以直接喺上邊取線落翻嚟去做翻我哋嘅充電樁。呢個亦都係其他樓盤咧冇考慮到嘅，亦都係冇做到嘅。咁所以咧呢個亦都係我哋遠洋天柱嘅一大賣點。咁包括我哋依家行翻嚟呢個位置咧，你都可以睇翻我哋屋苑嘅一個品質咧，可以講話係非常高嘅。就單從我哋嘅地下停車庫嘅一個電梯間咧，都可以見到佢都係花咗好多心思嘅。好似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亦都係我哋2座嘅一個負一嘅一個電梯間啦。可以見到佢係做咗一個星空屏啦。另外嘅話咧，入門咧我哋係做咗一個智能嘅一個系統嘅。咁呢個系統咧，亦都係有一個作用咧，即係比如我哋係業主登記咗自己嘅信息之後咧，我哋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掃一下佢就會自動幫你預約電梯嘅。咁呢個嘅話咧，我覺得亦都係其他樓盤冇嘅。呢個都係我哋遠洋天柱嘅賣點。包括我哋依家負一嘅一個電梯間，大家都可以見到佢係做得非常靚嘅。而且咧，我哋負一嘅電梯間係同翻我哋1樓嘅入會大堂咧係一模一樣嘅。都係用翻咁樣嘅材料同埋展示空間都係差唔多。咁企喺呢個位置咧，都想同大家講下我哋2座同埋1座嘅區別咧。我哋2座雖然係2梯3戶，同埋1座都係2梯3戶，但係咧我哋2座呢邊咧，我哋其中係有一部 lift 咧，佢係雙開門嘅，係真正可以做到專梯入戶嘅。咁1座嗰邊咧係做唔到，係做到2梯3咁所以2座嘅價錢咧，相對嚟講會比1座咧要貴翻1000蚊左右一個科。咁價錢嘅區間其實都唔算話太大。如果話考慮買翻專梯入戶電梯間係私有嘅屋苑嘅話咧，2座咧會更加適合你。咁我哋依家上翻去帶大家睇下先。包括我哋依家入翻我哋嘅電梯啦，咁都可以見到我哋呢個電梯咧，佢係有空調嘅。咁而且咧，我哋用嘅牌子亦都係我哋嘅日立牌子。整體嚟講睇翻我哋嘅電梯都係定製化嘅。所以先顯得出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高品質。咁我哋依家咧係先上翻去3樓同大家睇翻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咁我哋2座呢邊咧積數嘅話咧，分別係116平方同埋142平方呢2隻戶型嘅。咁我哋依家出咗電梯間啦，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嘅話咧就係142平方嘅。咁我哋總共係2梯3戶，係有2個142平方。咁呢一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116平方。咁其實我哋2座呢邊啱先講到嘅就係我哋做到專梯專戶嘅。啱先我哋呢個142啦，佢係單獨嘅電梯啦。咁呢邊咧佢係有翻一部電梯係雙開門嘅，兩邊開門嘅。咁如果你買咗呢個142平方咧，佢就係喺呢邊開門噶啦。咁如果買咗116平方嘅話咧，我哋就係喺翻呢個位置開門出翻嚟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3個戶型咧都係做到電梯間私有化。即係呢個電梯間基本上都係你用噶啦，其他人都唔會用得到。咁所以咧，其實呢邊咧就相對應嘅話咧，就多咗好多空間去俾到你去利用。咁我哋再睇翻呢隻116平方咧，佢係做到4房2廳2衛嘅一隻戶型。咁呢隻戶型嘅話咧，亦都係使用率超100%嘅。咁可以見到我哋呢個間隔嘅話咧，亦都係做得非常靚仔啦。成個廳嘅話咧，同翻我哋116平方依家市面上見到嘅係完全唔一樣，因為佢嘅實用率係高，而且咧我哋呢個樓盤咧係第4代嘅智慧住宅。所以嘅話咧，佢嘅實用性咧係高到離晒譜嘅。咁我哋見到呢間房嘅話咧，其實都係全贈送嘅一間房間嚟嘅。但係我哋交付嘅話咧，同翻我哋依家見到係有少少唔同，因為我哋呢間房嘅設計咧，佢係將我哋嘅中間咧間咗開。咁呢邊嘅話咧，佢係做咗一個洗衣間。咁呢個洗衣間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設計。一入門咧，呢邊攞嚟做一個洗衣間。佢呢邊間開嘅話，呢邊就攞翻嚟做一間辦公房。咁但係我哋實際交付嘅話咧，佢係中間係冇一埲牆嘅，係成間房咁樣交付俾你。你可以自己去設計翻，去 design 翻。咁同時咧，呢邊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咁呢個廚房咧，佢亦都係做咗一個半封閉式嘅一個廚房，亦都可以做成一個開放式廚房同埋風
封閉廚房嘅。咁所以嘅話咧，其實呢種相對於其他樓盤嚟講咧，佢會更加好咯。你中意封閉式嘅，你關翻門就係封閉式噶啦，你開翻門就變咗開放式噶啦。所以呢度亦都係我哋遠洋天柱花咗心思嘅一個地方。而且咧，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係連埋翻我哋呢個島台嘅。呢個島台嘅話咧，設計上咧亦都係做得比較 OK 嘅。咁而且呢啲位置嘅話咧，佢都會預留翻嘅。呢啲位置嘅話，佢都係有嘅，留翻一啲儲物空間俾到你嘅。咁而且我哋見到呢個位置啦，佢係放咗雙開門嘅冰箱位。咁我哋預留嘅話，都係留咗一樣嘅一個尺寸嘅一個雙開門冰箱位俾到大家。而且我哋見到上邊嘅呢啲吊櫃咧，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品質咧可以講話真係唔使講，你其他樓盤邊有好似我哋遠洋天柱咁樣，就連呢啲位置佢都係做咗一啲展示嘅。做咗一啲透明嘅一啲展示櫃嘅。咁所以嘅話咧，相對於其他樓盤咧，會更加高品質，同埋咧更加靚仔咯。咁我哋再行翻嚟呢個位置，再同大家介紹翻。咁我哋成個廳嘅話咧，佢係餐客廳連一體嘅一個豎廳設計啦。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依家設計上係放咗一張長條形嘅一個餐台啦。咁其實你放翻張大圓台咧，其實都仲有好多空間嘅。咁同時咧，大家睇翻呢個廳咧，雖然佢係餐客廳連一體嘅豎廳設計啦，同時咧佢都係一個飛機戶型嚟嘅，左右兩邊咧各佈置咗我哋嘅房間嘅。咁呢邊嘅話咧，就啱先講到嘅呢間靈動空間之外咧，我哋呢邊咧仲有一間套房嘅。咁呢間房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嚟，咁大家可以見到呢間主人房亦都係非常大，做得非常 OK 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廁嘅位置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其實就係咁樣噶啦即係喐得嘅擺設係冇，但係整體嘅一個格局啦，同埋我哋嘅顏色搭配啦，同埋格調咧都係一模一樣嘅。咁而且咧，我哋呢個淋浴間嘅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係非常非常闊落嘅。佢呢個位置咧，佢係做得非常闊落咁同時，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亦都係匹配咗我哋嘅一個智能馬桶。所以呢度亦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係非常高嘅，而且咧喺呢個位置大家可以參照翻呢間房嘅話咧，佢係有足夠嘅空間俾你去做翻個屏風啦。喺呢邊嘅話咧，可以做翻一個梳妝台嘅特別係女士嘅話咧係非常非常中意嘅咁我哋房間嘅話咧可以擺翻一張1.8米嘅床，甚至2米都冇問題。個主人房嘅 size 係非常非常 OK 嘅。咁而且你依家見到市面上嘅所有4.0住宅，全部都係將我哋嘅飄台係駁咗嘅，冇飄台位嘅。更加適當咁將我哋嘅房間嘅實用性啦擴大翻嘅。咁我哋再出翻去睇翻我哋嘅廳嘅位置，對出嚟對出嚟嘅話咧，其實就係我哋嘅一個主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依家做咗一個封窗嘅一個設計。咁我哋成個露台一個長度嘅話咧係7.5米嘅。咁包括咧從我哋呢個位置咧去到我哋出邊嘅門口，即係入門嗰個位置到呢度嘅話咧都有11.7米嘅。大家可以根據翻我依家同大家講嘅呢個數據嘅話咧，可以去測量翻，其實呢個廳嘅一個闊度咧係比我視頻拍出嚟咧仲要闊落嘅。咁所以嘅話咧，建議各位街坊如果話真係唔想話太大，但係又唔想話太細，適中嘅116平方，我覺得呢隻戶型咧係非常唔錯噶啦。咁而且咧，我哋睇翻呢個露台嘅話咧，佢交付嗰陣咧，佢係做翻個欄杆嘅。咁呢邊嘅話咧，會有翻個推拉門後期嘅話咧，你都可以選擇翻風窗。咁呢隻戶型咧，其實望翻嘅景咧，就係睇翻我哋嘅內園嘅。咁其實成個遠洋天柱嘅一個內園咧，睇起身咧，亦都係做得唔差嘅。咁包括我哋依家喺樓層嘅高度，其實望翻出嚟，其實都唔算話特別差。而且我哋依家目前係喺3樓嘅高度所以個景觀其實都係非常 OK 嘅。咁而且咧，我哋右手邊咧，大家可以見到嗰度係有一笪空地。咁後期嘅話咧，嗰笪空地其實就係我哋遠洋天柱嘅3期。咁係會到時咧做翻一個商業嘅。到時做翻嗰商業嘅話，其實睇起身嘅話咧，亦都係 OK 嘅個景觀包括我哋呢個位置啦，可以睇翻佢係連通翻我哋嘅一個次臥。咁好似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個位置嘅話，如果你封咗窗咧，會有更加多嘅一啲想像空間俾到你啦。你可以喺度種下花啦，或者係擺下啲盆植我覺得都係非常 OK 嘅。咁而且咧，我哋呢間房我哋直接喺度行翻入嚟入到嚟呢間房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佢呢間房嘅一個闊落程度咧，亦都係非常 OK 嘅。咁可以見到佢放咗1.5米嘅床，左右兩邊咧係擺得到床頭櫃。成間房咧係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先可以跟住過嚟。咁其實行翻嚟呢個位置嘅話咧，可以見到出邊咧就係廳啦。咁呢度其實就係走廊位。咁喺呢個位置嘅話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次臥
咁加埋我哋啱先見到嘅嗰個靈動空間，仲有我哋嘅主人房同埋呢邊嘅2間房咧，總共係做到3+1房嘅，即係4房嘅一個設計。咁而且我哋交付標準係送晒我哋嘅全屋中一空調，包括我哋嘅房間咧都係有翻我哋嘅獨立面板、獨立控制嘅一個空調嘅。咁所以咧呢度係做得非常 OK。而且呢邊嘅話咧可以睇翻佢就係我哋一個客廁，客廁嘅佢嘅設計方式咧，亦都係將我哋嘅洗手盆攞咗出嚟啦。咁呢邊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我比較中意翻佢嘅呢個衛生間咧，佢都係做咗一啲奶油式嘅搭配啦，好似包括我哋嘅瓷磚啦，佢都係用咗呢啲奶油式嘅一啲瓷磚睇起生活咧會簡單，同埋咧會比較有藝術 feel 咁而且我哋行翻嚟入邊嘅話咧，可以見到佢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馬桶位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淋浴間。淋浴間嘅位置嘅話，大家可以見到同翻之前睇嘅其他樓盤佢係完全唔一樣。佢呢啲所有嘅單位佢都係冇翻嗰啲飄台嘅位置所以咧睇起身嘅話咧會靚仔好多。咁而且咧我哋嘅交付標準咧上邊咧亦都會做翻我哋嘅浴霸嘅因為係4.0住宅，而且係豪宅交付。咁呢啲細節位嘅話咧，佢都係做好咗俾大家嘅。咁同時咧，我哋依家入到嚟呢間房嘅話咧，亦都係我哋嘅最後一間次臥啦。咁呢間房咧，你可以攞嚟設計做翻一間兒童房或者創意空間都得而且咧，我哋睇翻佢依家靠住我哋嘅一個牆邊咧，佢係放咗張1.5米嘅床噶啦。咁可以見到呢邊嘅一啲空間咧，都仲有好多出嚟所以咧每間房你睇翻落嚟都係唔細嘅放1.5米床咧都係完全放得到嘅。所以睇翻呢隻戶型116平方做到咁樣一個展示面同埋咁樣一個實用率俾到大家，我覺得已經係非常 OK 噶啦同時我再同大家講多一次我哋嘅遠洋天柱嘅所有屋苑佢上邊嘅一個天花，佢都係做咗一個圓弧嘅一個設計。咁呢個對比於其他樓盤做嘅天花咧，造價會貴少少啦，而且咧係更加美觀嘅。咁而且我哋遠洋天柱所用嘅一個概念咧，就係做到天圓地方嘅，所以佢呢個設計咧，亦都係貼合翻佢嘅一個理念啦。我哋睇到嘅116平方呢隻戶型嘅話咧，其實總價嘅一個區間咧係185萬到210萬嘅呢個總價就可以買到落嚟噶。咁其實計翻落嚟嘅單價咧，大概係15000幾到16000幾左右呢個價錢。咁相對嚟講咧，性價比咧，我覺得都係比較高嘅。咁而且佢116係做到4房，所以如果街坊們你哋想買翻個高品質嘅樓盤，同埋咧亦都係第4代啦，可以睇翻呢個樓盤嘅。無論佢嘅會所啦，包括我哋嘅入戶大堂啦，仲有我哋各方面咧，都係做得非常好嘅。咁我哋睇完呢個戶型啦，我哋再過嚟呢邊帶大家睇翻我哋大少少嘅積數142平方。咁我哋睇到嘅呢隻戶型咧就係142平方嘅，咁係橫廳嘅設計。咁大家依家入到嚟係咪冇燈因為啱先咧就會有客會上嚟睇樓啦，咁所以坐咗喺梳化度咧，佢就會自動關翻個窗簾噶啦，同埋落翻我哋嘅窗簾，咁熄埋燈進入一個觀影模式嘅。咁依家咧就冇人喺度，3分鐘後咧佢就會自動開翻噶啦。所以呢個亦都係我哋華為鴻蒙嘅一個智能家居系統嘅一個展示。咁同時咧，我哋先睇翻呢隻戶型嘅話咧係142，但係我哋實用率咧係去到130%嘅。咁同時咧，我哋贈送計翻落嚟咧係有42.8個方咁多俾到大家嘅。所以142平方嘅呢隻戶型嘅話咧，實際上你可以用到嘅面積咧係去到185平方咁誇張嘅，所以實用性咧係非常高。咁而且咧，我哋睇翻左手邊呢個位置嘅話咧，就係我哋呢個洗衣間到時交付俾你咧，呢個位置咧你都可以按照翻佢咁樣去設計嘅。喺呢邊咧裝翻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啦，同埋做翻一啲儲物櫃去放翻我哋一啲清潔用品各方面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而且咧喺呢個位置咧做翻一個洗手盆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42平方嘅一個廚房。咁呢個廚房大家可以見到一樣嘅設計上咧都係做咗一個半封閉式嘅一個開放式廚房。咁呢個交付標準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佢呢個島台一個長度咧係完全足夠晒俾到操作空間去展示翻你嘅廚藝噶啦係做得比較 OK 嘅。而且佢係做咗一個 U 字型一個廚房一個設計。呢邊嘅話咧亦都係預留咗我哋嘅雙開門嘅一個冰箱位嘅咁同埋咧我哋一個廚房上方嘅一啲吊櫃各方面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
咁同時咧，我哋嘅一個廚房嘅三件套嘅話咧，亦都係用翻我哋方太呢個牌子嚇，或者係等同翻方太嘅。因為我哋遠洋天柱呢邊咧交樓嘅話咧，係去到2026年嘅年底嘅，所以距離我哋交樓咧都仲有差唔多係1年幾嘅一個時間。嗱，咁我哋依家見到啦，我哋呢個窗簾咧都已經係開咗噶啦，因為人離開咗3分鐘咧，佢就會自動開翻嘅。咁啱先都講到啦，即係開發商咧亦都會考慮翻如果係1年幾左右呢個時間咧，反映翻即係一期嗰邊業主反映翻呢個品牌係唔好嘅情況底下咧，可能到1年幾嘅話咧，佢都會換翻一個相同對等嘅一啲品牌俾到大家嘅所以仲唔需要擔心佢嘅交付品質同埋佢嘅交付嘅一個品牌嘅一個問題都係用翻相對於方太或者係老闆呢啲同標準嘅呢啲廚房三件套俾到大家嘅。咁而且咧，我哋睇翻呢個戶型嘅話咧，其實真係設計到非常靚仔。佢雖然係橫廳嘅一個設計，但係咧我哋對比於傳統嘅橫廳設計，佢呢邊咧係有翻一塊玻璃窗嘅。咁呢個玻璃窗咧左右兩邊咧都會有翻我哋嘅窗門，形成咗我哋係做咗一個南北對流一個效果咁而且成個廳嘅一個開間，大家可以感覺到呢個廳嘅開間等同於我哋依家市面上買翻啲8、9方或者200零方嘅呢啲大平層噶啦，所以呢個廳嘅一個闊落程度啦，同埋我哋依家望落去嘅一個舒適度咧，都係非常高嘅。同時我哋啱先講到嘅呢個華為嘅鴻文家居呢個系統啦，真係非常好嘅，可以連接翻我哋啱先所講嘅呢啲窗簾啦，同埋我哋掃地機器人啦，仲有好多一啲智能家居可以連接翻我哋呢個系統嘅。只要下載一個華為嘅智慧生活咧，上邊就會有翻相對應匹配嘅一啲家私噶啦。你到時按翻我哋系統啦，揾翻啲相對應匹配嘅家私去買翻就得噶啦。咁另外嘅話咧，啱先點解會有翻呢個感應嘅呢個效果出到嚟咧？係因為我哋呢個屋苑，我哋呢間屋苑入邊咧，佢係裝咗呢個 AI 嘅一個智能監測系統嘅。嗱，咁我一坐落嚟咧，佢監測到我咧，佢就會自動將我哋嘅窗簾啦關翻，進入一個觀影模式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智能嘅一個家居咧係非常非常好嘅。特別係你想翻到嚟大灣區生活啦，想有一個高品質嘅一個屋苑，同埋咧有一個高品質嘅一個生活咧，我覺得遠洋天柱咧真係可以滿足到你嘅。咁同時咧，我哋行翻嚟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依家佢未開翻燈嚇，依家佢未開翻燈，3分鐘之後先會開嘅。咁我自己手動嘅話，再去開翻。嗱，咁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智能控制一個面板啦。只要撳一下咧，我哋等陣咧個窗簾咧就會開翻嘅。或者咧同翻我哋呢個系統去講，小易同學，我在。退出觀影模式。沒聽清。退出觀影模式。沒聽清，再告訴我一次。開一下全屋燈光。嗱，只要同翻佢去講咧，包括我哋第一句話咧，你係講翻我哋嘅一個普通話，佢先會感應到你。所以小易同學呢4個字咧，一定要記住。講完呢句話之後咧，我哋講翻粵語咧，亦都可以控制到嘅。咁而且我哋呢個面板嘅話咧係舊式㗎啦。咁我哋新型嘅面板嘅話咧，到時咧會整翻一台 iPad 咁樣嘅，你可以攞落嚟嘅。你坐喺sofa 啦，或者喺房間咧，你都可以調得到嘅。咁而且佢呢個系統咧，仲有非常非常多嘅功能，可以連接翻我哋嘅車啦，包括我哋好多嘅，包括我哋空調啦、娛樂啦，各方面嘅呢啲影音娛樂啦，好多嘅而且咧，你上屋企咧裝翻個音響啦，喺度播歌咧，其實係非常 OK 嘅呢啲係其他屋苑真係做唔到同埋冇嘅地方。OK， 咁我哋講完呢個面板咧，咁我哋嚟翻呢個位置，帶大家睇翻。嗱，我哋142平方呢隻戶型嘅話咧，我哋橫廳呢隻戶型咧，其實都係望翻我哋出邊嘅呢個小區園林嘅，同埋咧對面嗰塊地咧，都係我哋三期一個商業用地。包括我哋依家喺呢個位置，大家可以見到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南區一個月型新城嘅。咁其實嗰邊咧都好多嘢食嘅。我哋過去嘅話咧，行翻條天橋咧就可以過到去噶啦。咁同時我哋呢個位置咧最大一個優勢咧，其實就係喺我哋中山嘅3區交匯處，南區啦、石岐啦、東區啦，離我哋呢個位置嘅話咧係非常非常近嘅。揸車嘅話咧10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嘅東區嘅博覽中心啦，呢啲地方嘅。咁包括去到我哋嘅大型商場啦，好似我哋嘅萬象匯啦，
仲有我哋嘅一個石岐大信啦，仲有我哋嘅一個利和啦，等等嘅呢啲大型商圈咧，其實離我哋嘅樓盤都係好近嘅一個距離，揸車10分鐘嘅左右一個時間就可以去到啦。所以呢度居住落嚟、生活落嚟嘅話咧，你嘅一個配套嘅話，相對嚟講係比較完善嘅。咁而且咧，我哋喺屋企步行咧，就可以去到好多地方食嘢，所以佢呢個位置咧，亦都係比較適合一啲即係後期買翻嚟退休自住嘅一啲街坊朋友嚇。咁 OK，咁我哋再入翻嚟睇翻我哋嘅房間啦。咁嚟到我哋嘅走廊位咧，可以見到呢邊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次臥。咁呢間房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房間係做得好大好大因為對比於我哋傳統嘅一啲次臥嘅話咧，可能到呢度嘅呢個位置咧已經係我哋嘅牆身㗎啦，冇呢個多餘嘅空間出到嚟。咁呢邊呢個位置咧，佢已經係可以放到張1.8米床，甚至做到3邊落床嘅情況底下，呢邊咧都仲多咗一個我哋嘅一個辦公嘅一個空間俾到你，你可以攞嚟好似佢咁樣做翻一個辦公房做翻一個電腦台啦，同埋做翻一啲櫃喺呢個位置。所以我覺得係非常好嘅。咁另外咧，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次臥啦。咁呢間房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佢係做咗一個270度嘅一個橫幕窗嘅，咁望翻出去嘅視野咧會更加好，而且採光咧亦都係非常 OK 呢間房。相對於我哋見到傳統嘅呢啲次臥嘅話咧，好多開發商咧佢都係唔會去着重呢個點啦，佢嘅採光啦各方面啦佢都唔會考慮得咁周到嘅。咁但係我哋遠洋天柱呢邊啦，可以見到佢嘅一個心思亦都係 OK 嘅嚇。咁而且房間嘅 size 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呢個位置咧，你都可以攞嚟做一個創意空間，或者好似佢咁樣攞嚟做翻一個我哋嘅觀影廳都得嘅，因為房間嘅 size 係完全夠嘅而且咧呢間房咧，如果你擺翻1.5米嘅床咧，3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房間嘅 size 佢每間房嘅 size 我覺得都係做到極致嚇。OK。咁嚟翻呢邊呢個位置嘅可以見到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廁。咁客廁咧佢好似我哋116平方一樣啦，都係採用翻我哋3段式嘅一個設計，將我哋洗手盆攞翻出嚟啦。咁呢個設計係最合理嘅。咁而且咧我哋入邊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個分區。呢邊咧就係我哋嘅馬桶位，呢邊就係我哋嘅淋浴間。咁淋浴間嘅 size 尺寸唔使講啊，即係佢142個平方整體嚟講，衞生間、房間每個地方都唔會話細嘅OK。咁我哋再入翻嚟呢個位置，可以見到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次臥啦。大家都可以見到佢雖然係次臥，但係佢嘅尺寸、佢嘅 size 咧一啲都唔細包括呢邊呢個位置咧，佢嘅設計上咧，佢係做咗一個 L 型嘅一個儲物櫃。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空間咧都仲有好多嘅所以成間房嘅一個 size 啦係非常 OK 嘅。包括每間房都唔會話細，而且呢間房嘅話咧，就算你唔靠我哋嘅牆邊，唔靠我哋嘅窗邊，喺中間放翻張1.5米床咧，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係非常好用嘅。咁另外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啦。咁呢間主人房嘅話咧，大家可以睇翻啦，佢都係非常非常闊落嘅。咁而且佢呢邊咧，佢已經係放咗一張1.8米嘅床噶啦，而且左右兩邊擺埋床頭櫃，成個空間咁展示出嚟咧，係非常闊落嘅。咁包括呢邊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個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咁做咗一個屏風櫃喺度嘅。咁到時後期嘅話，你都可以按照佢咁樣去設計。呢邊呢個空間咧真係非常多，同時呢邊咧呢個位置咧亦都係做咗我哋一個梳妝台嘅。咁除咗呢個簡型嘅一個衣帽間之外咧，我哋呢邊嘅話咧都仲有一個位置去俾你做翻我哋嘅一個衣櫃嘅。成間房嘅一個空間做櫃嘅空間係非常多嘅。咁另外咧，我哋再睇翻呢邊呢個位置嚇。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呢個主廁啦。咁我哋呢個主廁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交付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智能馬桶嚟嘅。咁同時咧，我哋呢個洗手盆嘅位置嘅話咧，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交付標準嘅話，同翻我哋嘅客廁係唔一樣嘅。我哋係做咗一排嘅一個浴鏡櫃多咗一個櫃嘅一個儲物功能俾到你。咁另外咧，我哋再睇翻我哋淋浴間嘅呢個位置嘅話咧，一樣都係做得夠晒寬落。咁大家可以睇翻我哋雖然係142平方嘅一個建面，但係實用性咧可以用翻去到係185個方嘅。所以整體嚟講咧，每間房包括廳嘅呢啲位置咧，佢都係做得非常非常寬落嘅真真正正嘅一個大平層嘅一個單位。咁如果話考慮買翻第4代住宅，價錢相對嚟講咧唔想話太高嘅情況底下，遠洋天柱2期嘅呢個樓盤嘅話咧，我覺得亦都係非常合適嘅。咁同時咧，我哋呢邊嘅話咧，除咗呢個橫廳嘅呢隻戶型嘅之外咧，我哋一座嗰邊咧亦都係有翻一個豎廳南北對雙露台嘅同樣質素嘅呢隻戶型，只係間隔唔一樣嘅。咁我哋對面嗰一戶咧，其實同翻我哋142平方呢隻戶型咧都係橫廳設計咁但係咧嗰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我帶大家去睇下。
嗱，咁我哋嚟到呢個位置咧，其實對比翻我哋啱先睇到嘅142平方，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佢呢邊呢個電梯咧，佢係做到雙開門嘅，即係賣咗116平方嗰邊咧，做起翻嗰邊開門。咁如果賣翻呢隻142咧，做起翻呢邊開門。所以啱先我哋睇到嗰隻戶型咧，佢係做到專梯專戶。咁呢邊咧係都係屬於專梯專戶，但係咧佢係一部 lift 雙開門嘅。咁所以咧嗰邊相對嚟講價錢咧會貴少少。同時咧我哋睇翻呢個 lift 嘅位置咧，其實一樣都係俾你去自己私有化嘅。咁所以咧，我哋大市場嘅一個區別咧，其實唔算話太大同埋我哋交付標準咧，入門咧都係配備咗我哋一個子母門嘅一個入戶大門嘅。咁呢個門咧係非常厚重嘅咁所以咧佢嘅一個品質咧，亦都係真係好高而且我哋呢個位置可以睇翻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入戶嘅第一間房。咁呢間房嘅話咧，就係全贈送嘅呢個面積，就有7.4個方咁多。咁喺呢間房大家可以見到啦，你可以做翻一間我哋嘅一個創意空間啦，功能房係 OK 嘅。咁另外咧，我哋睇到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一個交付標準。咁呢個廚房咧都係我哋嘅交標嚟嘅。咁特別係同大家講嘅一個地方咧，就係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先可以影俾大家睇。我哋嘅賭台呢邊咧係做咗一個背景板嘅。睇起身嘅話咧，會靚仔好多，而且咧對應翻我哋一個電視嘅背景牆，電視背景牆咧都係用翻呢個背景板交付俾大家。睇起身咧係比較 OK 而且地磚嘅話咧，佢都係做咗一啲長條形嘅大塊地磚，造價相對嚟講會更加高少少啦。咁我哋成個廳嘅話咧，總共係有55個平方。咁呢邊呢個位置嘅話咧，都係屬於我哋嘅贈送面積因為係飄台位佢已經係剝咗噶啦，交付俾你就係咁樣噶啦。呢邊嘅話咧，亦都係屬於都有3.2個方嘅，都係全贈送嘅。咁啱先見到啦，我哋嗰隻戶型嘅話，呢邊呢個落地窗咧，我覺得呢邊咧佢會有好多嘅想像空間俾到你，好似啱先嗰隻戶型咁樣，喺呢個位置咧擺翻2張凳啦，放翻張台喺度坐住飲下茶，睇下出邊嘅景啦，我覺得都係 OK 嘅。咁我哋最主要睇翻呢隻戶型嘅交付標準之外咧，我哋睇翻呢邊。呢邊嘅一個景觀嘅話咧，相對嚟講比我哋啱先嗰邊咧會差少少啦。前邊咧會俾我哋嘅樓宇遮住啦，同埋咧我哋嘅一個園林景觀會窄咗少少嘅，仲冇啱先嗰度睇出去咁開揚所以價錢嘅話呢邊平少少係有原因嘅。咁同時我哋睇翻我哋嘅交付標準，就啱先所講到嘅，就係呢邊呢個位置咧，佢會做翻一個趟門嘅咁同埋咧係唔係封窗交付俾大家嘅。咁但係如果想封窗嘅情況底下，都係允許嘅，都係冇問題嘅。另外我哋再入翻嚟睇翻我哋房嘅一啲交標，呢個房間咧就係我哋嘅次臥。睇翻呢間房啦，方方正正依家冇擺家私嘅情況底下，真係好大好大。如果想要大房，而且要5間房咁多嘅話，其實呢邊嘅話，其實遠洋天柱咧係真係可以滿足到各位嘅。呢邊咧就係另外間次臥啦，俾大家睇翻。呢間房咧就5.5個方嘅包括我哋可以見到我哋房間上邊咧，佢都係做咗一個燈帶嘅，做咗個假天花上面都會有翻一個燈帶。我覺得呢個真係 OK 喎，真係好少樓盤會咁樣做得到俾大家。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衞生間啦，交付標準就係咁嘅。包括淋浴間嘅位咧，都有1方咁多嘅一個方咁大。呢邊咧就係我哋最後一間次臥。咁呢間次臥咧可以攞嚟做間功能房，或者係做翻正正規規嘅房，其實都係 OK 嘅。房間嘅 size 你唔需要質疑。遠洋天柱呢邊每間房同埋佢嘅實用率。同依家市面上嘅4.0住宅係完全冇區別。咁點解呢度咧唔係話真真正正嘅4.0咧，係叫做4.0嘅智慧住宅咧？係因為我哋依家見到市面上嘅4.0住宅咧，佢都係錯層嘅，同埋電梯間私有化，同埋咧實用性非常高。咁我哋遠洋天柱除咗係唔係錯層嘅一個錯層之外咧，冇嗰個大露台之外咧，其他方面咧都係符合翻4.0嘅。我覺得呢度係真係毋庸置疑。同時咧，佢嘅銀碼相對於依家市面上賣緊嘅4.0住宅嚟講，性價比咧更加高。價錢嘅話咧，好似我哋呢套單位嘅話，142平方，維度總價都係230萬到250萬嘅呢個一個價錢區間。咁呢個價錢咧，我覺得真係唔貴嘅。實用面積可以用到185個平方喎。你先賣到230萬到250萬呢個價錢區間，我覺得真係唔貴。所以大家可以睇翻呢個樓盤，如果想買大平層單位嘅，千祈唔好錯過。咁我哋依家睇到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嘅空間尺寸 size， 大家感受一下。
我哋頭先睇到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一個屏風啦。咁喺呢邊嘅話咧，做翻一個梳妝台嘅。但係呢邊仲會多出嚟好多空間俾到你，1.8米嘅床，2米嘅床，三邊落床一啲問題都冇。所以大家睇下，我覺得都 OK 嘅，幾值嘅買遠洋天柱。而且我哋同時都買咗。咁我哋再睇翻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主廁啦。主廁嘅交付標準一樣都係做咗呢啲比較高品質嘅一個交付。好似我哋嘅儲物櫃啦，頭先講到嘅做咗兩邊嘅。而且咧，我哋嘅一個牆身啦，都係用咗呢啲比較有藝術性嘅一個瓷磚去貼翻我哋嘅牆身，所以呢啲細節位咧，先可以突顯出呢度真真正正係一個豪裝嘅奢華嘅一個裝修嘅一個交付標準。而且我哋見到主人房佢都係做咗同樣嘅一個天花圓弧形嘅。呢度係真係呢啲細節位，我睇咗之後非常有感嘆。每個地方真係做得完全唔差。呢個樓盤我睇完之後咧，我個人咧亦都係非常有感觸嘅。包括佢所有嘅一啲細節位啦，每個地方啦都係做得好細緻，好細緻。俾人感覺咧，你一嚟到呢個樓盤咧，就好想就有一個衝動咧，就想去買翻呢個樓盤。包括佢嘅一個工藝啦，仲有我哋呢個下沉式嘅呢個會所呢個配套啦，同埋佢本身呢個位置嘅話，其實都唔差。咁係一個非常便利、一個成熟嘅一個區位嚟嘅。好似我哋依家睇到嘅呢個位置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入戶大門啦。咁入戶大門咧，大家可以見到呢邊出翻去咧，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天虹百貨噶啦。咁商場嘅話咧，其實就圍繞喺我哋嘅周邊嘅，就算步行嘅情況底下咧，你都可以去到商場。所以成熟度咧係非常非常高嘅。咁而且本身呢邊周邊嘅一個入住率咧係非常高嘅。呢個區位嘅話咧，好似我哋樓盤3公里嘅範圍之內咧，常住嘅一個人口咧係超15萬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呢個樓盤嘅後期一個出手一個冇人承接呢個問題。同埋咧，依家第4代住宅出咗嚟之後咧，其實依家中山市面上咧買樓嘅總共係分咗2班人嘅，一班咧就係改善型，一班咧就係我哋嘅剛需型。咁改善型嘅呢班群體咧，亦都係屬於中山比較有錢嘅一啲街坊啦。咁呢啲人嘅話咧，相對嚟講咧，會比較着重於樓盤嘅品質啦，同埋佢俾到佢嘅一個情緒價值。所以呢個樓盤咧，我覺得係完完全全適合翻呢啲人群嘅。就算後期你呢個樓盤買咗落嚟出手嘅情況底下，依然係有一班咁樣嘅人群去接收翻你嘅呢個樓盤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後期一個出手情況。咁而且我哋依家國內嘅所有屋苑嘅話咧，亦都係兩極分化比較嚴重嘅一個階段嚟嘅。往後嘅話咧，好似呢啲4.0住宅或者係呢啲成熟地段嘅住宅咧，相對嚟講佢嘅價值會越嚟越高。如果話你相對嚟講買翻一啲交通冇咁方便或者配套冇咁齊全嘅呢啲地方嘅呢啲屋苑嘅話咧，佢嘅價值嘅話咧，相對嚟講咧就會冇咁高啦，而且相對嚟講冇咁保值。所以有考慮翻喺中山買翻層樓又保值啦，而且配套又好，而且品質又高。同時有會所，咁遠洋天柱可以過嚟睇睇。有興趣嘅街坊朋友咧，可以聯繫翻 Talon 嘅。咁今期嘅分享到呢度啦，下期我哋再見啦，拜拜。